好，各位朋友，12月第一日見面。咁今次我哋咧就係隔咗 N 年之後就第一次直播。咁就係點解咧？因為搬咗入嚟呢個金飯碗，搬咗嚟呢個觀塘新店咧，都差唔多大半年啦，所以咧就帶大家嚟參觀下啦。Kiwi 而家呢個就係觀塘店長 Kiwi 啦，已經幾多年啦？Kiwi 你已經係第5年啦，咁犀利，因為好似好新咁，因為我哋以前直播咧係阿勁勤，仲係勁勤嘅時代，當年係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喺華城工商中心嘅樓上鋪啦。食飯還是飯啦，大家記住食飯還是飯。好，咁Kiwi 帶我哋參觀下呢度啦。先，我哋咧已經搬咗嚟華城工業大廈咧，都差唔多有半年。工商中心啊，喂，係4月頭嗰陣時搬過嚟嘅。咁搬咗過嚟之後咧，其實有好多呢個老友記咧，都係未知道我哋搬咗嘅。係啊，咁去咗舊店，係冇邊附近或者係未識得揾啦。咁我哋今次嚟大家未嚟過嘅，睇一睇我哋間鋪頭而家個狀況同埋嗰個格局啊，買啊。係。我哋呢邊咧就有一啲嘅酒啦，係，有一啲嘅即係一入嚟就有啲酒啦，有匹馬添落去。咸亨啦，玫瑰露啦，同埋一啲嘅醬油啦。另外呢邊咧，講埋呢個九龍醬園好緊要喎，九龍醬園以前荃灣我哋有個店姐咧叫興姐，因為佢冇貨喺手咧，佢自己走咗中環幫個客買。阿興姐係個啦，即係仲有呢個係啲嘅香料啦。呢個好耐啦，我哋有啲客好中意嘅九鏈陳醋啦。跟住之後呢邊咧就有呢個永和蜂蜜啦。永和蜂蜜我有一樽嘢好中意嘅，就係呢一樽啊，不過下次先介紹啦。呢樽係黃蜂酒，我飲過啊，幾好飲原來，同埋話會令你冇咁痛啊，唔驚啲肌肉嚟嘅。我哋加送嘅幾款醬啦，有呢一個豬油啦，依家好多人買啦，係因為秋冬開始煮飯啦。同埋炒菜真係會香。葱油咧，呢個超正，即係除咗可以撈麵撈飯之外咧，有時唔記得咗買葱攞嚟蒸魚都好食。嗱呢一個我有啲嘢講嘅，因為咪講咩咧？就係大家好多時啲包裝咧包得太密啊。其實我覺得佢後邊好靚，如果照到，其實係好靚呢啲樣。但係唔知點解大家好興咧，有一輪係全部包裝個包裝紙包到睇唔到。譬如啲菜譜幾有型，幾靚，係啊，睇到裏邊係好靚。但係而家咁樣咧，就全部一模一樣嘅嘢啦。咁秋冬啱啦，依家好多朋友仔嚟買呢一個30年嘅陳皮燉檸檬喎。係，我哋都冇，我哋而家都冇30年陳皮啦。佢自己收埋係。而家鹹金桔咧，鹹檸檬啦，鹹金桔都係好多客好受歡迎嘅。其實鹹金桔我又越講越長啲。我其實暗藏咗呢啲咧超過期嘅鹹金桔，可能都十年八載10幾年噶。咁但係有機會先攞出嚟賣啦。有2樽仲勁啊，我記得有幾樽仲勁啊！即係表面上係留俾啲細路嘅，不過留下，遲早我都會攞出嚟嘅呢一堆。好，我哋介紹埋呢一邊咯。係都講咗有酒啦，有醋啦，有九龍醬園嘅醬油啦，有一啲嘅煮飯用嘅鮮魚汁啊，同埋啲魚露啊嗰啲。我就撈烏冬咯，求其我哋呢個腐乳啦，好多客仔好中意要辣味嘅喎。係，但係大家預腐乳係要小心啲攞㗎。我哋有一次咧，我俾京東無端收咗我哋個貨件，我哋攞鬼咗澳門，兜咗個圈，送翻我哋咧就變咗腐乳醬。其實係會嘅，因為啲老新嘅腐乳咧係喐動係會變腐乳醬嘅。咁就如果你想維持個型，就小心啲攞啦。如果唔係就醬咗都可以照食嘅。係。呢個月果醬園㗎啦，好多人中意用月果嘅
哇，勁喎！我介紹晒添喎，你準備。就有張台嘅我哋 local 嘅老品牌啦。咁跟住之後仲有其他呢個台灣嘅。哦，又係葱油。有咩唔同咧？有咩分別咧？即係如果我食過嚟講咧，呢個多咗陣蠔油味。哦，真係有陣蠔。不過動物脂肪有時都幾香啊，蠔油。裏邊都好清澈嘅啲油分咧。係，如果我哋炒菜正。超冬菇都好食嘅喎呢個。咁佢仲有另外一個咧，係蠔油乾貝醬咧。一到過年嘅時候，好多一啲嘅熟客咧專登嚟買佢當 XO 醬。係。因為佢嘅裏邊個配料咧同 XO 醬係好相近。係，都幾大信，幾大信。好啦，跟住我哋一入到嚟食飯嘅喎，就有鮑魚同埋鴨。哦，鮑魚。好靚嘅。就呢隻底嘅，呢隻底。嗱，質素咧，南非係靚過。嗱，呢個好搞笑，唔知點解叫墨西哥，係印錯咗紙，其實係智利鮑魚嚟嘅。咁啊，質素上南非係勝過佢嘅，不過呢個抵好多啊，190幾就有6頭啊，係大隻，同埋都即係如果依呢個價係幾好，幾接受以上啲咪唔知接受，即係我媽都話抵食嘅 ，OK，我繼續嚟，係。跟住之後有係啊，啲酒喺度啦，酒啦，再夾一齊飲啦。好嘢，呢支尤其是。哦，呢支正，呢支我都覺得正，真係落海水嚟做，有海水味，不過所餘無幾啊。嗱，呢度你繼續啊，呢度我自己講啊，有銀好多銀器啊，而家啲銀值錢啊，我遲啲得閒嘅話就計翻啦。同埋好多客仔都好中意佢嘅。我呢一個櫃咧，點解咁空虛咧？點解啊？哇，因為依家係大閘蟹櫃，但係我哋已經去到。但係大閘蟹個季尾，其實點解佢仲有咧？因為聽日、今日都仲有啲客係訂嘅，所以我哋最後再攞一份嚟啦。咁可能仲有少少餘額啊，應該有蟹乸嘅，有蟹乸嘅。咁啊，再傾啦。如果你哋中意蟹乸，就 WhatsApp 俾阿琪啦。係。哦，臘味。呢個雪櫃，呢個雪櫃咧就啲其實我哋有好多客仔一嚟就直接行嚟呢個位啦。係。係咧就買臘味，有呢一個。你唔介意可以打開到門得㗎？嗰邊係。係。有唔中意咁肥嘅特瘦臘腸啦，睇到佢係91，即係好少嘅肥。係，其實佢嗰啲冇落肥肉係天然，即係天然肥呢啲，就係用柳梅嘅。係。呢個咧，哦，呢個別喎，因為佢係揾啲人。係啊，因為佢好裏邊有啲陳皮嘅香味，食落去好清新。同埋佢唔止陳皮，佢係用10年陳皮。係啊。咁啊，冇結味嘅，完全呢個 OK 嘅，呢個 OK。我哋黃牌咧，每年都好多人。嗱，呢個黃牌搞笑啦，我影下個櫃喺你邊度攞啊？喺度。係得翻2包啊，呢度有，因為次次去都係出唔到好多啊。咁應該會有補貨嘅，咁但係好多時，譬如我叫100包去，可能嚟得50-60包都有嘅，唔知點解啊？因為做唔到咁多。呢個咧同頭先講有咩分別啊？呢個係腸黃，即係腸黃。而家所嗰個封神腸啊，係啦，因為佢200比例，咁啊個肥嗰個咧就比較少啲。2成咯，即係2成肥啊！又多翻啲啲，跟住之後可以多少少肉。係，但係頭先有位客人一嚟到就即刻話，我話要肥定瘦，即刻夾住呢個就係3成肥嘅，咁啊腍身啲啦。當然係的確係肥肉多啲啊，3成肥。但係你中意嗰一樣肥肥地就係呢隻正噶啦。有。本來唔諗住講臘味嘅，不過俾你講晒。順便講埋。好啦好啦。好食喎。其實呢個臘肉我今年反而最中意臘肉喎。因為呢一間廠嘅臘肉咧係好過我以前試過嘅臘肉，甚至係食過嘅臘肉。因為佢係點樣講？佢學你阿琪都好中意嘅。佢又唔係齋鹹，有啲好香嘅味，好似食叉燒咁，又唔可以咁講，類似食叉燒咯。嗰個味唔同出邊嗰啲臘肉嘅，即係你食落去咧，嗰份油味你唔會覺得好膩，跟住又唔會勁鹹。我啲膏係爽噶嘛。係冇事冇事。咁我就會一個人我一條可能中條，因為我2-3餐就食晒，咁就係咁意都講埋 OK。九龍醬園嘅子薑。咁你有冇皮蛋先？哦，咁啊好啲。其實你係咁意停一停先，嗰個仲多人中意啊！呢個我唯有隔住玻璃啦。呢個橋頭啊，好大粒個橋頭，仲多人中意。即係九龍醬園係做得好好啊個橋頭，同埋有個神秘嘅嘢咧，唔講就冇嘢，一講就會好多人中意，就係呢隻黑掹掹呢一嚿，唔係盤鹽係。
半鹽啊，呢兩個都係好嘢。同埋炆肉醬係呢啲唔講就冇嘢，一講就以前係成日都唔夠嘅，係啦，一個唔小心掃過嚟嗱啲。好多人入咗嚟喎，有幾多係我哋觀塘店嘅朋友仔？朋友會唔會其實有部分嘅係以前去開其他分店嘅？係啊，因為我哋都唔好意思啊，好多其他區嘅朋友，有啲朋友特登好遠嚟，都覺得係遠嘅，咁係啊，所以介紹下先。好多花膠啦，跟住之後有呢個元貝啦，同埋呢個呢個正啊！首先我講係未執齊嘅，都係有啲混亂啦，唔好意思，用咗好多個月都未搞掂。呢個正像乜咧？呢個係冇咗牌，呢個係30頭窩馬，30頭窩馬咧，大家都知道其實日本包裏邊有網包啊、吉品同埋窩馬啦。而家就成日講成日講吉品好出名啦，但係其實以前係窩馬排名再高過吉品嘅。咁因為佢腍啊，成隻都腍嘅，同埋好易煮。咁而家最搞嘢嘅地方就係咧，而家有兩個人同我講過啊，兩個都係海味欄嘅人嚟嘅。咁有一個咧就話窩馬個公司已經唔做啦，所以就冇啦，絕版噶啦。咁我第二日再向另一個求證啦，即係啲入口商，佢話佢講仲講得得意，佢話啲師傅唔喺度，即係師傅已經離開咗呢個世界，所以咧冇人做啦，冇人識做啦。呢個唔知真定假，但係咧又的確係已經冇供應噶啦，窩馬呢樣嘢。如果你有興趣就留意下，呢度都唔係好多，我諗2斤都唔知有冇。咁就顯得更加珍貴。係，即係如果真係冇都幾慘，因為係唔同風味。好啦，呢度仲有少量嘅花膠啦，啲嘅靚嘅海參啦，仲未介紹晒，因為我係鋪頭收埋好多嘅。呢排發海參我都發夢都見到佢啦。入咗嚟話，係灣仔嘅。喂，hello。咁呢度一路係啲湯料啦，或者茶包啦，就喺度係嘛？上嚟咧去揾一啲除咗煲湯之外，就係我哋焗水啊，一啲我哋好持久，好多客人啲 fans 好中意嘅大盒啊。我未攞嗰包嘢嚟睇下。係呢包我包嘅。係啦，呢包唔止係佢包，係佢配嘅。首先我哋又要再介紹下，隆重介紹李明奇醫係咪醫叫咩？藥劑師，即係中藥師。重真收緊啊！李藥師進步空間。係佢已經考咗嗰個證書啦，係嘛？係咪叫證書啊？係可以開藥嘅。繼續進修。係幾謙虛，淨係面都紅埋。呢度主要其實唔係介紹。對唔住。有呢一個。下次再介。呢啲天麻燉魚頭咧，冬天啊嘛。係好香。有頭風啊嗰啲咧，我都配咗喺度，咁啊方便你哋直頭。呢一對。或者排骨就已經 OK 咯。嗱，因為啲標籤咧，啲字我係睇唔到噶啦，已經咁啊，冇辦法，因為位置有限啦。呢個又係我哋好多人中意嘅。呢個係鹽爆魚肚，就唔係沙爆。以前買過沙爆嘅，不過沙爆真係好貴啦。沙爆鱔肚，沙爆真係喺多數係圍村做嘅，佢一鑊嗰啲好似沙沙石石咁，我嚟爆啲黃梅鱔膠，爆到好靚嘅。咁鹽佢都 OK。過年好多人，依家已經有揾到，今年已經有啦，一買咗10包。係帶去英國係嘛？唔係啊。另一位，係啊。呢個係發菜，係新疆發菜。有咩唔同咧？同出邊嗰啲？唔係，唔好講出面啲，出面都有堅嘅，即係咁起碼呢個係堅啦。以我哋所知喺入邊就知道呢個係真發菜啦，同埋佢而家呢個世代係比較乾淨嘅，沖下水啊，揸乾咗就得噶啦。佢洗就已經係唔使以前咁又話有沙又話有石，同埋食嘅時候你有時唔一定見到啊，有時見到啲汁咧有少少紅色反光，嗰啲叫咩彩油啊，紅油。以前嗰種發菜嘅口味，跟住呢個你介紹，呢個勁嘅喎，呢個真係介紹到我都當咗係親戚咁，所以係自己嚟嘅，係啊，好滑啊呢個。呢個當年喺灣仔菜菜子已經有個先生咧，自己係 set 咗一個類似鐵板燒喺屋企嘅，即係佢好中意煮嘢，佢都成日揀呢一個叫手打烏冬，係呢個正嘅。好滑，好多粉絲專登買一箱咁買。跟住呢啲啦，呢個係牛油果油啦，同埋呢個。呢個緊要，呢個絕版啦。呢個係咩？呢個田螺肉，法國田螺肉，有幾多單唔記得咗添，好似有六單，有6單嘅。咁咧呢個價錢我都唔記得，因為得翻3罐，2幾係好抵嘅嗰陣，但係咧再攞已經冇啦，已經冇噶啦。
同埋佢唔係短期嘅，應該仲有1年嘅，有機會推翻出嚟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最近流行嘅酒啦，哇，我都想飲，見到。好，繼續跟阿琪行。收埋好多睇出嚟㗎啦，冇收埋㗎啦，未有價錢咁解啫。節目價。係。嚟到呢一排都係雪櫃位喎。係，等我影下先。哇，好似好勁啊嘛，其實好細嘅啫。雪櫃咧，其實而家我哋咧秘密已經翻咗新。係，唔得閒講。呢個要講，呢個要講，呢個要講係。呢盒咩啊，大姐？呢個係日本嘅帝國酒店嘅花生醬。係。我記得食過咧，因為我記得咧，我上2次出 post 嘅時候咧，就已經秒入嚟我哋 WhatsApp 嗰度咧，一紮一紮咁買，係好犀利。其實好似入咗2、3次定係2次都係唔夠嘅，唔夠嘅。好滑，同埋咧嗰個甜味咧唔係勁甜嗰種，係好即係你食落係好舒服嘅。佢話比於出邊或者其他咧，佢又唔係話有啲花生粒粒，佢又滑嗰種。佢係超幼滑，佢話以咩微整到好似微米咁幼啦，主要就係滑嘅，因為主要係滑嘅。係。咁另外佢仲加咗一樣嘢，今次都係日本帝國酒店嘅，加咗一樣嘢，呢個好似化妝品咁睇落。佢唔係化妝品嚟嘅，佢係牛油。係。呢個係用咗一個特別嘅技術，整咗出嚟嘅之後咧，嗰個牛油咧係比較奶香味再濃啲、濃郁啲嘅。係。同埋發酵咗嘅，發酵咗嘅。咁所以咧，你哋可以考慮，不過呢個數量並唔係太多。係好少嘅。貨嘅話咧，就一係盡早同埋要問清楚，我哋仲有冇貨你先。係，當然佢都係叫矜貴嘅，因為佢成啱好似嗰啲化妝品咁咧，就一啱應該係118，如果冇記錯，價錢應該係118嘅。係。係咁，我諗製作上都矜貴啲嘅呢個，咁但係貨量亦都唔多。咁我繼續跟。會啊，或者係其他方面。呢一辣就可以大家自己喺度慢慢揀啦。片啊，臘鴨髀啊。誒，啱啱翻咗嘅馬卡龍咧，係啊，呢隻冇咗一輪啦。我女好中意啊，呢個係唔會太甜噶，呢個忍唔住要攞出嚟啊。呢個啲細路好中意啊呢隻。我記得嗰陣有啲家長即係嚟到都係買呢隻俾佢哋帶翻學校，我記得呢隻。上年我記得有2、3位嗰啲家長咧，專登買翻去俾啲小朋友帶翻學校食嘅。係，跟住一買幾盒。呢個女中意食嘅，夜晚漏夜都要過嚟專登買呢盒嘢翻去。嗱，我而家覆翻花生醬係62蚊啊，因為我撳唔到掣，我啱啱見到花生醬係62蚊，嗰個咩話牛油就係118，係。其他海味咧，我哋特別大介紹，因為好多客都已經俾你更熟。即係更熟啊！日本蠔豉啊，日粵魚全部煲湯都正嘅。哇！珍珠肉呢隻好味啊！呢個有一輪冇咗好耐。咁而家有隻印尼嘅，但係爭好遠，澳洲先正，我都係覺得。呢邊度乾貨啦，係乾貨蓮子啊嗰啲，或者係啲菇類嗰啲咧，都喺晒呢邊啦。係。仲有呢排好多人，即係雖然個價錢好平，但係佢都好多人買嘅小米啊。嗱，我再答翻卡文嘅問題先。咁可以 WhatsApp 64486416，64486416，咁就喺嗰度訂購都得嘅。咁嚟店攞又得，寄貨又得，兩樣都得。冷凍貨嚟。係冷凍貨就係咯，都係寄到嘅我哋。用順豐冷凍點幫你配送，即係滿300蚊免運費㗎。好多人揾嘅。哦，雙金閣。係4隻味都齊。係。雙金閣有故事嘅，以前真係有個華僑叫雙金閣喺香港度開廠做嘅製造，咁後尾就退咗休，曾經喺內地試過做，點知唔得，破產咁滯，即係好似唔係破產，即係好嚴重一蝕到，咁就跟住就翻去越南做啦。雙金閣，我唔知而家雙金閣係自己做定係揾下一代啦。咁另外咧，一個唔覺意我去影下，頭先就話不斷發海參就係呢啲啦。發到咁大啦，未再真空包嘅，首先用保鮮紙包住雪住先嘅，就係嗰啲110支嘅北海道條參，係啦。嗱，呢個係真空咗添，有人唔係有人阿琪幫手真空咗，比較一份未發之前咗嘅，就咁啦，俾唔俾到？睇到。
不過110支唔係好多啦。其實佢原本係咁細條，係啦，就發到咁大條。係啦。不過記得揾老闆發。咁啊如果真係發即係代發嘅話，就有一段時間未得住啦，因為有呢我會離開呢度1個月，行開下，散下心。跟住有話呢個呢串長期都有人中意。勁嘢嘅，呢個時間啱啊！煲菜乾湯嗰時，我哋將佢擺到咧起晒鹽霜，即係曾經喺街市有人嚟到嚇到走咗嘅，哇咁嘅呢啲鴨腎，但係好嘢嚟嘅。近佢嚟睇咧，其實佢有啲好閃亮亮嘅鹽霜喺度。係聞下仲正。係嗦下仲。你唔聞啊？嗱頭先話嗰啲皮蛋就喺度啦。好啦，即係而家我哋係啦，我哋呢個臨尾啊，因為唔阻大家咁耐啊，阻你一陣啊。震盪，果然係呢一度棘住咗我，最失敗。係咁搖動啊！你繼續講啦。我繼續講。係啊，因為我搞唔到。呢陣先咩油咧？係，你等我。咦？另外一支咧係得啦，搞掂。咁啊，究竟呢兩支係邊度嚟嘅咧，老闆？係啊，我而家沖翻一隻啦。呢支好搞笑嘅，2支都係法國做嘅。咁咧，通常我見啊，應該係賣200幾蚊嘅。咁但係咧，呢個係一個高級食材入口商可以話批出嚟啦。佢就因為佢嗱，我印象啊，淡水龍蝦油呢隻啊係有松露嘅，有松露味嘅。咁我嚟撈麵啊、撈沙律好正嘅。咁呢個蟹油咧就加咗醬眼椒，即係有少少辣，微辣啦。你知歐洲都唔會好似我哋食嘅啲咁辣噶嘛。兩種咧都係用嗰啲葡萄豉油浸2種海鮮啦，一種就係淡水龍蝦，一種就係蟹啦。咁再加咗葡萄味啦，咁係好嘢嚟嘅。我哋撈麵啊、撈意粉啊，或者有人話撈嗰啲類似披薩都得嘅，係啊，揀麵包都得嘅。係啊。咁問題就係呢一個淡水龍蝦應該係去到1月到期嘅，咁呢個蟹咧就應該係去到2月到期嘅，咁所以佢係特價俾我哋。咁兩個咧，即係通常我諗呢個好似200幾蚊嘅，咁而家兩個都係150蚊一支嘅，咁我開頭聽哇正啦，好開心啦，咁我就話喂，有幾多箱俾我啦？點知嚟到咧就係咁多啦，2468嘅只係2468，得8支蟹油。2468，咦，每樣都8支，我調亂咗啊！一個9支，一個8支嘅嘢就係咁多，所以咧，如果中意都係麻煩你 WhatsApp 去呢個64486416係嘛？咁啊揾阿琪同你傾下啦。好啊。係啊，咁呢個我覺得值得試嘅，因為下次都唔會係呢個價錢。咁唔係呢個價錢，我未必買咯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差唔多啦。多謝大家嘅捧場啊！下次再有機會再嚟過。好快，我哋會好快。就算可能我哋有啲人喺呢個香港，可能都會一齊做多啲。就而家資訊科技發達啊，好快見，應該今個禮拜內都會再見嘅。拜拜。都有啲人睇下。